呢度呢就係小蠔灣車廠啊，綠的就唔行得嘅。咁而家呢就車咗個傻瓜冇失下，咁佢又行錯路喎，點我行錯路喎？都知要喺迪士尼嗰度呢 U turn， 好靚啊！頭先撞死個石 Q 啊，幾乎要停車嘅喎，入閘嘅喎。唔係，得我俾妹趕返工啊！佢話：哎呀，唔知醒啊！表哥拍硬檔，我話我綠的唔入得嘅喎，我話算啦，唔緊要啦，都有廁所，不過就唔入得，急到痹啊！好，而家真係要港珠澳大橋啦。綠的禁區，好彩冇見到警察，石橋都冇話截住我唔俾我走，報警。好，呢坨飯，好，而家去港珠澳大橋出發。